以前梁非凡講過話，人生有幾多個10年？我嗰陣時冇太大感覺，因為嗰陣時我仲係廿零歲、廿幾歲。回想翻睇翻之前啲照片咧，離胡志明原來已經係10年之前嘅事。2015年嗰時係我第一次去越南，亦都係第一次嚟胡志明市。估唔到10年之後嘅今日，2025年，真係足足10年嘅光陰，我再次踏足呢個胡志明。嗰陣時覺得越南唔係一個咁發達嘅國家，亦都交通唔係好方便，咁所以嗰陣時係跟團嘅，而且嗰陣時因為比較細個。咁10年之後咧，我已經進化到自己自由行，咩都唔驚，因為呢家有 Grab 啊嘛。跟住我睇翻，即係僅如我自己自由時間去過啲咩地方，食過啲咩，其中一間就係火24。呢一間嘢呢，我記得應該係印象中啲導遊講話幾好食，叫我哋自由時間嗰陣時自己去食。咁嗰陣時我亦都影過張相，而呢張相喺10年之後，仲繼續喺我部手機度出現，有冇反光？我今日就要尋找10年之前嘅回味。但係呢間嘢咧喺郡一啦，都幾市中心下嘅。咁喺呢度咧過埋條斑馬線過去咧就會揾到噶啦。Let's go！ 過完條斑馬線咧，行大概1-2分鐘咧，你就見到啦。其實個牌咧個招牌啊都幾顏色鮮豔，綠色、紅色、黃色，好容易見到。哇！我終於入咗嚟呢間鋪頭裏面啦。咁咧，佢咧個大個 menu 咧就擺咗喺度嘅。咁好似快餐店咁樣有個 menu 啦。咁啊，你揀完食咩咧就喺度 order。咁啊非常之好，佢可以俾 credit card，即係要大讚呢樣嘢。咁同埋佢有英文 menu 嘅。睇翻個 menu 有咩食咧？咁啊，左手邊呢度有啲小食同埋飲品啦。咁呢度有啲法包啦，哇正！咁跟住呢度有飯嘅。咁而呢一辣咧就係粵式河粉嗰啲啦。呢啲係點解咧？佢分別係解大中細啦。咁跟住佢 combo 係咩意思咧？combo 就係話加嘢飲啊，加嘢飲就呢個價，單價就呢個價。嘢飲嗰方面咧，你可以揀2萬啊、25000啊或者3萬嗰啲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雖然呢間係連鎖店啦，但係啲價錢都唔係好貴嘅。對於我哋嚟講，85000啊，其實都係講緊大概一碗粉係20零蚊度嘅啫，20零30蚊度。比香港食真係平好多。我呢碗粉呢，由於冇客人嘅關係咧，得我一台呢，係極速嚟到啦。落咗 order 之後，佢即刻喺呢個 counter 度煮俾我啦，5分鐘都唔使就送咗俾我啦。咁我原本要大碗嘅，咁但係佢最後尾唔知係咪溝通問題，佢俾咗中 size 我，但係好肚餓我想講。但我想講中 size 同大 size 係爭幾蚊港紙嘅咋。嗱唔緊要啦，食咗先。如果好食咧，呢間真係可以翻兜。雖然呢度真係好多食越南粉嘅地方，但我哋見到呢隻咧河粉咧，佢係好似米線咁幼喎，唔似一般食嗰啲河粉咁。試一試下，佢的確係河粉嚟，咁但係咧佢切到非常之幼呢隻河粉。你喺市面上好少可見到啲咁幼嘅河粉嘅。咁我就略嫌我覺得唔夠爽滑咧，變咗係咁嘅話。咁睇睇佢湯頭咧，我見到係幾正個湯，係好多油咁樣嘅，多油先代表正嘅嘛啲湯。你話唔健康都係咁話嘅。試一試下先。哇，好清甜啊！咁不過就唔係太夠熱咯。咁如果我落埋呢啲芽菜嗰啲落去咧，分分鐘淥唔熟啊！咁我試埋呢嚿牛丸先。牛丸都好食。我今次係嗌特別牛肉河啦，咁你見佢特別牛肉河咧，有啲牛展啊、牛丸啊、肥牛咁咯，但係中碗咧真係太細碗啦。咁我依家咧決定係將啲芽菜咧抌落去，因為咧食牛肉河咧芽菜先係精華。
雖然咧，我覺得佢個湯唔係好夠熱咧，應該未必可以淋得熟。咁同埋咧，你落咗芽菜之後咧，係會令到個湯底咧冇之前咁重味嘅。咁所以咧，落唔落就你自己決定啦。咁同埋佢通常會送啲咁嘅檸檬、青檸俾你擠落去嘅，我就唔中意嘅，我覺得會改變咗個牛肉河嘅味道。喺等呢個芽菜熟嘅時候咧，我哋睇睇呢杯咖啡。咁我今次嗌咗呢杯咧就叫咖啡雪打啦。咁即係咖啡牛奶咁解。我係想講翻呢個包裝啊，其實喺東南亞咧，唔同國家有唔同嘅包裝，即係好似你去到大馬啊，去到泰國咧，將啲茶就咁倒落個袋度 pack 好俾你啊嘛。咁喺越南咧 take away 咧就會變咗咁樣咯，即係 even 我今次係堂食啊，咁咧就慳咗成個膠袋咯，佢又就咁手抽就搞掂。呢個設計真係幾好。重點想俾大家睇睇咧，呢杯咖啡咧，咁你打開個蓋咧係冇咗半杯。即係俾住香港人一淨抵爆佢嘅，咁但係其實咧，佢最主要係想你啲冰溶晒，因為你原本就咁飲咧個味會好重噶嘛。咁但係咧，你成日等啲冰溶咧，真係唔係辦法啊。咁如果你就咁一口氣忍唔住飲咗佢咧，咁我真係得半杯啊！試一試下先。果然係好甜啊！話俾你聽，你一定要等啲冰溶晒咧，佢先可以中和翻嗰隻味。你就咁飲咧，即係糖尿病瓜老襯真係，但係真係好飲嘅，我話俾你聽。但係啲冰唔知幾時先可以溶。當我食下途中咧，我發現咦，點解爭咁啲嘢嘅？究竟係乜嘢咧？都諗下醒起係辣椒，辣椒係越南河嘅靈魂。咁跟住我就主動問個店員，跟住佢先特登喺廚房切一包辣椒俾我試下先。哇，好辣啊！呢隻辣椒仲辣過指天椒。好啦，我食飽啦。咁啊，so far嚟講咧，我覺得呢一間嘢嘅質素都唔差，即係作為連鎖店嚟講都幾好食。即係正如好似香港咁食錦麗咁，大家都覺得 OK 啦，係咪先？不過今次食咗佢嘅特別牛肉粉啊，咁下次咧我就想試下嗰啲法包咁同埋試埋佢啲甘蔗汁嗰啲，一次我同大家介紹翻。嗱，喺棍一呢度咧，其實有兩間火24嘅。咁我上次就食咗另一間分店啦，就食咗牛肉河啦。咁我今次咧就試下另一間分店，睇下其他嘅食物水準又如何先。真係好快過完條馬路，行都冇幾耐，幾步路就到啦已經。今次嚟幾多點咧？3點幾，又避過晒喺繁忙時間。入去之前咧，我俾前面呢啲咁嘅裝飾咧吸引咗，望一望兩眼先。你睇下幾有 Chinese 嘅特色，但係佢呢啲咧係寫越南文嘅。你見到咧係越南文嚟噶，咁當然唔少得有中文字嘅，有個福字。哇，打卡一流啊呢度！當我認真少少睇個揮春嗰陣時咧，我發現咗原來咧佢前後兩邊唔同語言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越南文，鉸一鉸，又變咗中文喎。哇，咁其實我覺得咧買呢啲做手信都幾好喎，唔知邊度有得買咧？等我去棍5，第5棍一定大把呢啲嘢買。今次咧再戰呢個火24咧，咁我食啲唔同嘅嘢。咁我今次嗌咗咧就法包啦，呢個牛肉嘅法包，嗌咗個甜品。嗱，我原本諗住咧嗌春卷嘅，咁但係佢同我講賣晒。但係咧依家講緊晏晝咧，即係頭先嗌嗰陣時3點幾啦，咁都已經冇晒喎春卷，咁佢夜晚咪冇得賣嘅咯。最後尾我就揀咗啲甜品啦，咁我問佢邊款甜品好食，咁佢就同我講話，喂，食布丁啦，布丁係 very good 嘅。另外啦，講起杯嘢飲又係，咁我原本諗住嗌甘蔗汁嘅，因為喺越南都好出名飲蔗汁噶嘛，咁但係佢又同我講賣晒。
都係嗰句啦。依家呢個鐘數咩都賣晒嘅時候，佢夜晚點撐落去？咁最後尾咧唔緊要，仲有一款我都覺得幾特別嘅就係油甘汁啊。由於呢個布丁咧開始溶啊，越嚟越核突啦，應該會影響佢啲口感嘅。咁所以我就食咗呢個先，試一試下先。嗱，你話係咪特別驚豔咧？又唔係嘅，正常我哋平時喺香港食開嗰隻布丁就係呢隻味咯。咁但係佢加嗰啲冰咧，我覺得係冇乜作用。甜品咧，就試下呢個法包啦。哇，好大碌下，其實份量都幾嚿。咁佢就賣緊咧55,000越南盾一嚿，即係大概10零20蚊到啦。咁個價錢喺餐廳嚟食就真係差唔多噶啦。試一試下。睇睇啊！嗱，我第一啖細食咧都未咬到啲肉嘅。咁證明佢啲肉未爆到出嚟啊！但係你開始見到啦，下一啖應該有噶。嗱，佢食開嗰啲唔似我哋一般食嗰啲法包嘅。平時你咪見到入邊有啲雜肉，有啲蔬菜嗰啲入邊包晒喺度嘅。呢個唔係咯，佢呢度咧加啲辣椒，加啲炒咗嘅牛肉咯，同埋佢個包咧冇想象中咁硬。我好驚食到有啲法包係好硬。咁你咬到牙都斷啊！咁呢個係軟腍腍，幾軟熟嘅呢隻包，大家見到摸落去係軟熟嘅，咁幾香口咯。佢呢隻牛肉係炒咗之後，接住落嚟咧，試下呢個油甘汁先。咁我都幾期待呢杯嘢係咩嘢飲，咩感覺嚟？試一試下先啊！哇 ！Exactly 就係你可能喺深圳飲嗰啲油甘汁咁樣咯，佢味道都好重下。就算我溝咗啲冰落去咧，佢隻味都幾重，幾好飲。So far嚟講，我覺得呢間火24咧，真係間分店咧都好好坐啦，冷氣又足啦，啲員工又 nice 又禮貌啦，啲嘢啊，差唔多樣樣都好食。咁我上次食牛肉粉 OK 啦，今次食法包又 OK 啦，個布丁又唔差啦，杯嘢飲又 very good 啦。10年前就有個導遊介紹我食呢一間餐廳，10年之後由我史咩船介紹你哋嚟越南，一定要食呢間火24。